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George。咁我而家咧就喺新蒲崗。咁今日咧呢一集就會同大家喺附近行下。咁其實咧而家新蒲崗咧即係佢開咗好多唔同嘅鋪頭啦，同埋個環境咧同以前已經好唔同㗎，所以就想同大家喺度行下，睇下周圍嘅地方會點嘅。呢度咧係一個工廠區嚟嘅。咁其實咧而家已經變咗好多，變咗好多商廈喺度啦。咁如果晏晝嘅時間咧，其實人流就冇乜人流㗎。咁但係咧，佢仍然係保持翻即係平時嘅工廠嘅格局啦。咁樓下咧有好多唔同嘅食堂啊、食肆啊咁樣。呢度係嘅工廠區嘅環境。嗱，咁啊前面有啲銀行啊咁樣。嗱，佢呢度咧好多類似對面嗰啲咧細細間嗰啲餐廳啊咁樣喺度。嗱，上邊咧係一啲工業大廈嚟嘅，咁而家仲有好多喺度。嗱，前邊呢間咧係叫做長江製衣有限公司，佢寫住。咁呢一種商廈咧就係其實係幾十年前咧，即係香港係製造業嘅時候咧就係已經起咗㗎啦。咁其實都有幾十年歷史嘅。嗱，咁咧見到佢咧呢度咧將會清拆㗎啦，應該係啦，計劃申請。諗住係做一間酒店喎，即係話呢間廠房咧，可能係將會清拆啦。我諗起碼有40年歷史以上喺度，可能係成座清拆做一個酒店嘅。唔知有冇即係睇過附近嘅工廠區啦？咁其實咧都係一啲舊式嘅工廠區，咁可能咧好多會開始清拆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次其實周圍行下，睇下周圍啲環境。遲啲可能睇唔到㗎啦。整衫啊？呢度得唔得？係啊。因為咧我自己好細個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做製衣嘅，即係時裝設計嗰啲啦。咁其實咧呢頭係好多做衫嘅鋪頭喺度。而家就變晒一啲餐廳啊，一啲唔同嘅食肆啊咁樣啦。嗱，呢一個商場咧都有啲嘢睇嘅，係啦，上面有啲餐廳啊咁樣。樓下嗰間係大師傅粥品，嗱都幾多鋪頭嘅呢邊。哇！呢一間好香喎，呢間係咩嚟嘅？燒雞呢間食。嗱，佢個裝修幾有特色喎呢度。咁咧，同埋呢度咧，其實都幾近地鐵站嘅。我哋咧後邊呢個位咧，其實就係鑽石山嘅地鐵站啦。咁佢嗰度咧起咗間屋村喺度，即係成個村喺度。所以咧，其實里區咧都係幾方便嘅而家。呢度有個商場喺度啦。咁啊，頭先我話個地鐵站咧就係嗰邊。嗰個叫做啟鑽苑啊，叫做係啦。哦，唔係屋村嚟嘅，我諗係居屋嚟嘅，因為個屋苑咁樣。前面就直頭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咁咧，如果你話譬如即係喺度做嘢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幾方便啊！即係有機會例如返工啊，或者係即係住啦，咁其實都幾方便。因為咧，佢已經係鑽石山地鐵站啦，直接一出咧就係鑽石山廣場嗰邊嚟嘅，荷里活廣場嗰邊。前面有間文具佬喺度，呢度。好，我哋而家去到五芳街，咁啊睇下有啲咩睇先。基本上都係啲工廈嚟嘅。佢都有啲地產店嘅，不過就唔係太多，係啦。嗱，反而咧啲餐廳係幾多？嗱，呢度全部都餐廳嚟嘅。如果呢個就咁望落去咧，感覺係似觀塘區同埋荔枝角區咯，呢度。當然啦，啲人流就冇觀塘咁多啦。觀塘區就好多人嘅，呢度就係比較少啲人啦。嗱，呢啲屋苑都應該係比較新啲嘅，見到佢咧全部都好新淨。哇！好多屋喎呢度，佢咁多座啊！一路去，前面咧就係啟德個方向嚟㗎啦。好，地鐵站下邊咧有間意樂餐廳喺度，係啦。嗱，嗰邊係彩虹村啊、啟德啊嗰邊啦，就喺嗰邊嘅。哇！佢呢度好多人喎，佢晏晝時間好多人。而家咧起咗啲屋村喺度咧，好旺呢個位，超多人流。上面呢個係應該係領展商場嚟嘅，我諗。哇！見唔見到身後好多人啊？我自己咧，即係因為第一次嚟咧，估唔到呢度原來啲人流咁多，同埋咧隔離有商場嘅，咁可以喺度行埋商場啊。因為可能新起嘅關係啦，呢個商場都望落去都幾靚嘅。嗱，幾似嗰啲大型少少嘅商場。
對面咧嗱，呢度星河名居嚟嘅。咁啊，樓下有間 Hot Mess 喺度啦。哇！呢區都算幾方便，你直接喺地鐵站咧一上嚟就有商場，大電視喺度。我哋喺呢個商場度兜個圈先，下邊就係應該係百佳嚟嘅，係啦。幾似平時領展嗰啲商場嗰啲樣咯，呢度。哦，上到嚟係啲小鋪頭，跟住有間依家係餐廳嚟嘅，幾吸引喎佢嗰啲招牌。係啦，哇！呢個好得意喎，咩嚟㗎？哇！福麵啊，好得意呢張，係啊。好，另外咧，依邊係理髮店，係啦。佢個位置就好似嗰啲屋村商場咁樣咯。嗱，有啲日本城。好，呢度係應該係餐廳，係啦。另外前面有間酒樓喺度，依家係叫做紅樓啊。哇，個裝修幾靚喎！哇，幾靚啊裝修！好，哇！嗰啲嘢食都幾平啊，68蚊。係啦，有啲晚餐啊嗰啲啦。呢度係哇1蚊咋呢度，1蚊燒鵝，1蚊鮑魚，5選1啊晚市。哇！呢度好平啊。好，上面望落去咧就係咁樣嘅，係啦，都幾層啦，幾層高。跟住咧有間日本城，呢間日本城好似好細間咁。哇！佢咁樣長形入去，不過唔入去啦呢度。好，另外有啲美容院啊咁樣。哦，佢呢度咧出去會有啲鋪頭嘅喎。嗱，上翻去呢度應該係龍翔道啊、天馬苑嗰啲嚟嘅，係啦。獅子山就喺嗰邊，係啦。呢度就星河名居。佢寫住有鋪頭，不過唔係好覺喎呢度。係啦，嗱樓下咧就直接地鐵站啊，非常方便呢個位，勁方便，一出嚟就係屋苑啊。係啦，佢係可以穿去啲居民嘅位置應該。嗱，見唔到有鋪頭喺度。哇，佢可以行去另一邊嘅喎呢度。咁啊上咗嚟，有好多鋪頭喎呢度。係啦，一啲教育中心啊咁樣，係啦，佢連唔到去地鐵站嘅，應該要落翻去。嗱，不過咧前面就呢度都有鋪位喎，幾得意啊呢個位。呢度有間拼多多集運倉，呢個係全日早餐，但係冇開嘅間鋪頭。嗱，呢度咧應該有個位啊，不過佢封咗行唔到，咁啊再行翻出去出邊可以。哇！呢度咧其實我覺得算係都係有啲嘢睇嘅，因為咧其實個位置真係好近啊！你只要喺地鐵站咧一上嚟就係即係呢一個商場嘅位置嚟嘅。好，佢門口咧有間瑞幸咖啡，晏晝都幾多人嘅。嗱，佢門口咧就有間瑞幸咖啡喺度。哇！呢個位好靚，好多人喺入邊飲緊。好，我哋入翻去商場先。頭先咧行完上邊，而家行翻下邊睇下有啲乜嘢。呢度有間叫做紅豆餐室，好多餐廳嘅喎。下邊係街市嚟應該。呢度街市，咁啊落去下一層睇埋啦。上面有兩間賣衫啊咁樣，唔係太多嘢睇，勝在夠方便啦呢度。有間中醫嘅店鋪啦，好大間呢間中醫店，成埲牆都係。係啦，跟住咧就係呢邊，依家係咪百佳啊 ？U 士多叫做 U 係咪 U 購咧？唔知啊，好大間喎呢間。嗱，個商場呢度係咁樣嘅，好咁樣 U 士多。27個幾，哦，就由街市嚟喎呢度。哦，佢咁樣嘅街市，賣下啲菜啊，賣下啲雞啊咁樣。
係啦，即係有個街市喺下邊。賣生果嘅呢間，咁佢呢個商場咧嘅生活用品都有，因為咧後邊咧面頭係一間士多啦，然後入去嘅話咧就係一個街市，咁裏邊咧啲魚啊、肉啊咁咧全部都有得賣嘅，都可以方便到呢度居民嘅生活嘅。有間美心，哇，好大喎呢度，一直去都係商場嚟喎，好大，咁大嘅呢度，但係冇乜鋪頭咯。嗱，佢呢度主要係啲民生店鋪多，呢個係補習中心。嗱，夾公仔鋪，好啦，跟住入去都冇乜嘢㗎啦，都係一啲譬如琴行啊、洗衣店啊嗰啲。好啦，又一間夾公仔鋪，咦？呢一間好似好出名㗎喎。哇！呢一間日本嗰間鋪頭喺度開，咁犀利嘅喺度開。屋村商場都開到，係啦。呢一間好出名嘅，東京有好多間。係啦，跟住萬寧啦，係啦。然之後咧360，跟住前面咧就維康啦。不過太長啦，我唔行過去啦。個商場大概係咁樣啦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今日嘅影片，記得點讚、留言同埋訂閱我頻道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